家拍咗好多片啊，又係拍呢個，我係未過到關嘅，因為啱啱好冇幾耐冇玩到，所以拍咗其他片啊，都見到我都拍咗好多啦，都一日之內可以拍咁多，都幾好嘅。因為我就上過呢一關啦，上次第6關我卡咗嘅，但係都過咗啦，我就玩第7關啦，應該好快過，唔好輸啊！好耶，贏咗咯，第8關。不過對於如果過我嘅人都會覺得話，都會話過咁簡單，應該好容易啫，但係對我嚟講係好難嘅。喂，開始。又唔得嘅。哎呀，咁我拍呢個先。唉，有啲難啊，都係咯，好難拍掉啦部機，冇計啊都，係啊，咁我都無奈咁繼續拍。哎呀，好難玩。喂，咩事？今集條片真係拍唔成啊，好窒啊，大家都見到啦，所以我都係唔拍住啦。係咁就記住要訂閱我，都係呢句，要訂閱我，要俾 like 我，唔好俾 dislike 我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